Edward，過年期間都要你嚟返工，真係辛苦晒你咯。我帶你放鬆下啦。你有冇體驗過冰火五重天啊？嚇？外公刺激咩？乜你驚啊？你啦，驚你啊！咁樣我哋揸 test ride 聽300啊！好主意喎，空間夠大。行啊！嚟啊！嚇？你呢度睇完冰火五重天？係咪好刺激咧？我哋坐入邊啦，人少啲。係嚟真㗎？你中意冰多啲或者火多啲咧？火啦，我中意熱情啊嘛。我都估到噶啦，咁我嚟啦嘛。嚇？新年期間食太多煎炸爆炒，身體都要清一清㗎。有綠豆、麥粥、黑糯米、番薯糖水，仲有西瓜西米咯。嚇？原來呢啲啊？唔係你諗住邊啲啊？哦，冇你食。冰火五重天啊嘛！過年期間冇地方去，記得嚟食全 P 姐最靚嘅糖水冰火五重天。食完就去 GWM-BJ 33，我俾你試車啦。GWM-BJ 33，過圈 D 祝大家2026撈到風生水起。耶！